要擁有一部 Prius， 唔計供車，淨係計呢啲開支嘅話咧，一個月都使你成6000幾蚊。哇！其實呢啲咁嘅日常性開支，少數怕長計。若果你長租一個 Prius 4，成個費用都係。今時今日啊，個個都話想慳錢，但大拿攞30-40萬買個電車，揸到幾時先慳到啲有錢啊？所以啊，咪一街都係漂移鼠咯。嗰漂移鼠啊，又慳油啊，1幾1公里咋？係唔該晒。喂，唔好意思。Uber 嚟㗎，架車呢邊啊！啊，今集我哋講 Prius， 觀眾們唔好行開啊，即刻試俾你睇。睇路啊！作為香港汽車傳媒，我哋係其實冇試過 Prius 嘅。點解？時不如我，時不係追不上。唔係啊，即係講緊呢架車推出嘅時候16年啦，嚟香港都係16年啦。我就未入行，你又入咗行啦，你又揸過。揸過一次啫，都係一次咁大把啦，我。係啊，咁之後其實因為 Prius 喺香港嗰啲行貨都賣到30幾萬嘅，係唔平嘅。咁都賣過一批，咁之後就一大堆水貨。咁之後就到好似上年啊定前年咧，就 Prius 第4代 Facelift 咧，皇冠又有入翻一批啦。咁但係礙於種種原因咧，我哋係冇試到啦。冇錯。咁終於到今日啊，我哋終於接觸到啦。係啦，決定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其實究竟揸架 Prius 做腳車有冇得諗咧？咁啊講緊啊，我自己揸架 Echo 做腳車。正常咁揸啦，有時轟下，有時慳油揸咧，就過2-3公里啦。係。咁你嘅 Mini 都過3-4啦。一定要，我而家起碼7 lit 100公里啊。係咯。At least。咁所以其實喺未買一架電車之前，一個 hybrid 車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其實某程度上，佢即係最 popular 嘅 hybrid 車之一啦，即係喺之前嗰幾代嚟講，根本上慳油就肯定唔使諗啦，都係 Prius。係啦，咁之後 Hyundai 又出咗 Ioniq Hybrid， 咁其實係嗰架我覺得係似翻以前嗰啲 Prius 啊，就係似3代、2代 Prius 嘅物體啦。咁但係其實4代 Prius 係大過 Ioniq 好多嘅，即係講緊個尺寸都好似長一截咁樣。我有坐過之前啲2-3代嘅，係俾我印象咧就係佢為咗慳油咧，其實好單薄嘅啫，係即係咧啲路噪啊。佢個 engine 介入啊、底膽啊嗰啲 cling clang 聲咧係好多啊！咁一嚟可能係因為揸得 Prius 嘅粗咪咧，咁所以其實啲保養即係可能真係得過且過啦，有啲位就冇咁高要求。咁我覺得呢一架 Prius 4今日攞車到揸嚟大嶼山，我覺得個車係好 pleasant 嘅喎。係，雖然你話佢路噪可能都多嘅，即係都有啦。咁但係相信即係我覺得揸落去嗰啲，起碼同太氣直啊、穩啊，即係穩定嘅車。唔係啊，同埋個體感其實幾好㗎。佢唔係一貫Toyota輕飄飄嗰種感覺㗎，有少少歐洲房車或者啲 hatchback 仔嗰種緊緻嘅手感，其實幾好嘅。冇話睇到太感，但係嗰個力度係 pleasant 咯，即係舒服嘅，即係唔會好似即係MPV 嗰啲，唔去呢個其實個駕駛感係好良好嘅。OK。其實我覺得 Prius 有一個好處就係大隱隱於市。咩啊？大隱隱於市。大隱隱於市係咩意思？嘅意思就係即係終極嘅隱身術，就係可以即係冇隱啊！真正喺人群中係可以消失得無影無蹤嘅。勁過 Model 3，即係消失得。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咁係咯。其實呢架車嗰個慳油性能即係唔使講嘅。唔使講。官方聲稱係27 km per lit。係啊。就每升油行27公里。咁即係話。若果香港啲貴油加到成27蚊，佢只要做到呢個數，佢都係1蚊1公里。咁而家咧，我哋頭先啱啱出發行咗4點幾公里咧，嗰個油耗已經係做到20.3公里 per litre。咁嘅意思就即係話，若果而家啲油站減價減5-6蚊咧，基本上佢大概8-9毫子1公里啦。唔係話，仲有呢啲呢個年代仲有呢啲數字。有啊，其實 hybrid 車係好輕易做到嘅，但係無奈如果你話想揾呢個好慳油嘅電油車咧，
係有慳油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好介意幾錢一公里呢個數咧，係永遠都做即係好難先做到1蚊啊！呢個最正係佢呢個水貨牌計埋有個 table 計埋。係啊，但係嗰個我哋唔識用啊，嗰個一佢係計 yen 嘅。係。佢係會話俾你聽，你用咗幾多yen 嘅油啊！但係我覺得佢嘅誕生真係為咗係同你追呢啲咁嘅數字咯。我覺得佢係好似一個4個碌嘅 accountant 咯。係啊，即係佢一班 accountant 已經坐喺後面幫你計住就係點樣。係啊，精打細算。佢呢個我未見過個車個 trip computer 嗰個掣係咁就手嘅，同埋係好歡迎你去 explore 啊！通常啲 trip computer 咧，尤其是即係我哋都 friend 地嘅 Volvo 咧，我之前咪教我勁我都搞唔到。其實係㗎，佢呢個係好似係你隨時好似開個 Excel 出嚟。呢個車嗰個 dashboard 就係一個 Excel 表咁樣話俾你聽，你過去個1萬公里用咗咁多，你咧個冷氣溫度開得 OK，佢好多個評估嘅。係啊，咁即係如果你係對慳油啊，即係好有羽毛腳係好有追求，亦都係有鋪癮咧，係好好玩嘅其實。咁講緊呢個車嗰個舒適性，你覺得如何啊？其實我就覺得即係又絕對係唔差嘅。當然啦，係咪好 premium 嗰種？其實佢定位絕對都唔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係日用嚟講咧，就係有一種家居嘅感覺咯。我自己我就好中意呢個手枕呢個擺位。係啦，呢個手枕嘅擺位咧，即係咁樣懶洋洋咁樣揸咧，係好舒服嘅。係。咁同埋呢架水貨版係有齊 Adaptive Cruise 啊、Lane Keep Assist 啊、咩 Emergency Brake 啊，嗰啲其實係好好用嘅。如果你去過日本，你租個 Prius 你就知，即係行呢 highway。其實又咁講咧，買得 Prius 其實通常都係揸長途車嘅，即係可能一日都揸70-80公里，咁你先要諗架咩車啫嘛。咁所以有呢啲功能係好嘅。咁你話呢架車 performance 如何咧？咁咪試下啦。嗱，佢有個 normal， 我哋一路頭先係 eco mode 啊。係啊 ，normal 先。其實我幾欣賞佢咧，佢 engine 介入嗰個聲咧，唔算好炒耳啊。因為第3代嗰個係即係突然間亂入咗㗎，即係好似你會好緊張啊。冇錯。咁咧再試下炮冇。冇啦，唐太冇分別嘅。唔係 hot hatch 啦，但係叫做夠力水係有分別嘅同普通。咁之後要叉電就拍佢個 B mode。不錯。不過我自己就麻麻地呢個波棍，因為我好記得我揸個 Spade 咧，佢 D 同 B 係就咁拍落去嘅啫嘛，直落㗎嘛。佢呢個係你行緊 D 嘅時候，拍 B 係直落，但係入翻 D 你又要好似 Snoop 帶你做嗰隻手啦，做嘅啫，咁樣即係撥翻佢，係咁樣啊，係個美國 MC 人，係，我諗23.8 km/h， 黐線。即係好輕鬆，頭先好短。入貴油我都唔驚你啊，冇折我都唔驚啊。我頭先就喺度即係睇翻啲前輩24，睇翻前輩寫嗰啲啦。嗰陣話幾多啊油價係？呢架車唔係10年前，6年啊，2016年即係7年前。呢架車嚟香港嘅時候，嗰陣嘅牌價係13個9啊，10蚊我覺得差唔多，接近。有10蚊㗎啦，10蚊咯，咪係啊，差唔多10蚊啦。咁你13個9嘅時候，呢架車係做緊5毫子1公里。咁你而家牌價23、24蚊，計埋折扣做到8、9毫子，其實都算係咁㗎啦。咁你當然啦，你再極致少少，你真係再慳腳啲嘅，冷氣都唔係好成日開嘅。係。咁樣我相信你7毫子都應該 push 到嘅，應該 push 到嘅。咁。但係我覺得比較我欣賞 Prius 咧，其實雖然係 Prius 咧，講緊喺外國又好，香港又好咧，即係一個熱血車迷眼中，佢其實係一個唔入流，甚至係同我哋嘅信念背道而馳嘅一款車嘅。係，即係其實外國笑 Prius 笑咗好多年，即係笑佢係一個虛偽嘅環保產品啦，即係佢因為個鋰電池要開採啲天然嘅礦物啊，好大污染。咁但係你又不得不承認，其實攞嚟做一個 daily driver，Prius 做出嚟開初去豐田 design 出嚟，佢就基本上我覺得佢已經諗晒一個平平淡淡嘅日子應該係點樣過。我唔覺得呢架車會帶你咩駕駛激情啦，咁但係佢唔需要啊，佢唔需要激情，佢就係要一班 accountant 喺度幫你
睇住盤生意，唔好蝕錢，唔好揮霍。係啦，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佢做得好到位。咁同埋講緊咧，我好中意啲杯架係咁 reachable 嘅。係呢度一個兩個裝到大。呢個大有個兜㗎嘛。係喎。如果呢度可以改咗wireless charging 就正啦。咁但係 anyway， 應該新嗰個就有啦。新嗰嚿應該會有啦。SF90啊嗰架。係 SF90頭。係啊。係即係雖然佢個籠咧，我自己就麻麻地個設計嘅。係。即係新車嗰陣我都覺得麻麻地，我覺得3代個籠係靚啲嘅。即係中意變翻一咁樣。係啊，嗰個好似啲超跑咁樣嘅個籠。咁但係呢個我覺得 OK 啦，你隻用即係仲想啲係啊！即係對於一個純粹係只需要一個代步車嘅人，我覺得係 OK 嘅。跟住 OK 啦，佢第一個幫你解決咗有能源危機。第二佢其實嗰個空間上梗係好實用啦。係啊。咁當然有啲人就覺得佢個樣就樣係呢個 good point。樣咧就似太空船咯。尤其是PS4 即係呢一代未 facelift 之前，啲人就頂唔順嗰個尾燈。車尾係啊，即係揼到落地嘅，即係好似個耳珠好大揼到落呢度咁樣。咁睇耐咗其實就還好咯，還好我覺得係還好嘅。咁但係我覺得比較大嘅 concern 係咧，若果你係一個私人用家咧，真係純私人用途啊，你要晏晝6點鐘去啲商業區接女朋友放工，你一定要鎖好車門，到你女朋友嚟到先好 unlock。咁啊隨時真係俾人開咗後門喎。冇錯，咁早排咪有架寶馬，唔係都俾人當係 Uber 開，仲俾人踢笠咗道門，又俾人拉埋啲陰公，真係好慘。咁其實尤其是揸呢架 Prius， 你今朝都認錯啦。其實真係講真係好，次 call 親 Uber 10架有11架，除非你 call 大車，咪係變嗰啲咩 Vox 或者但係真係好容易遇到，即係世界各地嘅 Uber 指定車咁滯。指定。咁但係點解 Uber 要用呢啲車啊？就因為慳油啊嘛。一個人行到800幾公里啊嘛，大佬就係因為咁啊。係啊。哇！皮費低嗰個油耗係越踩越癲喎，就係而家27.1公里1 lit 喎。佢個電開始幫你開始叉翻啊嘛！頭先我哋影 product 就煲咗。同埋我哋行緊60-70呢啲速度，對於佢嚟講係好適合嘅，即係適當嘅時候縮下油，等佢叉回衝一下。嗰陣我哋嘗試攞個 Ioniq Hybrid 去即係揸，我記得揸到盡係3點幾 lit， 3.8咯，3.8 lit 佢100公里。係。但係都好似係啲人都話同 Prius 係爭少少嘅嗰個油耗，即係 Prius 可以再癲啲，嗰啲係即係極端嘅情況。係啊，因為佢嗰個電池管理嗰個聽講係做得再好少少。咁 Prius 其實喺佢嗰個豐田家族嚟講，佢真係算係最唔需要諗咁多，淨係純粹為慳油一款車。係啦。你講緊可能一個 Aqua 一個 Yaris， 佢嘅優勢就係輕同細。咁但係佢嘅體積都即係嗰個外形設計其實冇乜話太考慮咁極致嘅慳油表現啊！但係呢一架真係做出嚟，佢就畫出嚟就係話慳油。佢個樣嘅點解咁嘅樣啊？就係有個貨低風咗 low drag。I'm going to make a bold statement. This is a poor man's Speedtail。都係嘅，係咪啊？係。你如果你冚住個後轆，再整多2塊紙皮，拉長個車尾，佢就係一個 Speedtail。銀色喎，仲要呢整紙皮好敏感喎，呢啲 Prius 係是但啦。但係其實啱啊，即係你踩一下，你覺得好虛嘅啫，佢冇乜 resistance 啊，佢就係好滑啦。你覺得成日真係無論喺 aerodynamic 或者係個 powertrain 嚟講，我就覺得真係日常用啊，我覺得我挑唔到佢咩毛病，冇乜毛病。佢係用咗呢個 TNGA 底盤啊 ，Tenga 底盤，所以其實好硬嘅。你知 Tenga 要硬啦。咁揸落去其實嗰個 NVH 係 OK 嘅，唔算話好嘈吵嘅。只係你俾我如果買咗咁嘅車咧，我會起晒啲地台做隔音，雷震子係做啲雷震子隔音，咁啊就會好揸啲咯。再咁可能驚唔驚重咗又嘥油？唔爭幾啊，車少個 friend 咪得咯，跳手啫。誒，同埋呢個頭先你講啊，呢樣嘢就係我哋坐後面啦，你就話覺得嗰個坐姿就 good 啦，坐姿係好好，但係你又覺得佢係硬嚟嘅。哇，硬到啊！好似公園嗰啲凳咁樣啊，即係公園啲鐵凳咁大鑊。
你只敲下好硬嘅。哇係喎，我懷疑佢直情其實嗰個坐墊係好薄，即係佢嗰塊已經到實，即係佢到夠電㗎啦。係啊，因為佢個電池喺張凳下面，係啊咁你個電池有咁厚嘅時候，你有張坐墊咧，就其實變相係冇得做得好有啲似好難。坐喺嗰啲小巴嗰個輪拱。你明顯已經見到係 structure 啊！但係我想講咧，佢個坐姿係好好嘅，好過啲電車嘅。係，因為佢直，即係佢坐得係幾好，同埋佢個 posture 好，直得嚟又斜斜地。係。咁但係嗰個哇，我未真係好少見到一張後座嗰個凳係咁硬嘅。佢嗰種硬係似係一架 X5 GLE 嗰類 three row SUV 第3排嗰張凳嗰張坐墊咧，咁樣嘅感覺。咁即係咁薄嘅啫。係啦，影到塊板嘅。即係日本人咧中意啲超薄嘅嘢咧，原來都套用喺呢度嘅。前座我就覺得都少許硬少少咯，個頭枕好硬咯。嗯。但又因為佢成架車嘅空間大咧，你又唔會覺得個頭即係 headroom 唔夠嗰種，唔會局促嘅。佢係特登係好似整咗個 headroom 俾你。係，同埋我覺得其實呢架車個重心幾低。係咩？揸嘅時候個重心幾低咧，咁其實係有少少 driving confidence，即係俾你嗰個感覺係呢架車其實嗰個過彎嘅功架底子唔差，不過就受制於佢啲車胎啊嗰啲咁就。同埋即係點解啲人成日話哇起步唔夠啲 PS4啊？其實啲人最講得最多係小路寶。小路寶係啊，都係其實都係咪都係 share 差唔多嘅？都係嗰度 hybrid 嘢啦，嗰度正嘢啦。其實真係㗎，唔錯嗰啲都爽咯。唔好話去到100啦，但係爽咯。一般燈位去到60-70好未？係啊，80啦，佢輕鬆達到。嗱，雖然咧呢部 Prius 正係正啦，不過咧都唔係冇嘢壞嘅。以下幾樣咧就係呢個 Prius 咧常見嘅問題啦。嗱，雖然咧所有嘅第4代 Prius 咧都係用緊豐田第4代嘅 Hybrid 系統，不過咧就唔係每一部4代 Prius 咧都係用同一組電池嘅。事關咧其實當年係有分鋰電池同呢個鈉氫電池嘅。咁點樣分咧？其實基本上豐田當年之所以要分兩隻電池，係因為重量之分。鋰電池係比鈉氫電池咧係輕16 kg 嘅，咁所以鋰電池一般嚟講咧就只會用喺啲日本版同北美版嘅頂級版上面。咁因為佢哋嘅配置比較多咧，咁所以用嘅輕啲嘅 hybrid 電池就可以 offset 翻佢嗰個續航力啊、油耗表現。咁據講啊，呢個鋰電池版本嘅 Prius 咧，一缸油係可以行到1300公里嘅。咁而呢啲普通氫電池咧，就只可以行800-900公里左右啦。咁你話香港絕大部分會係邊一隻版本咧？咁你睇個 spec 都知啦。其實換 hybrid 電咧，而家都好普遍啦。咁坊間大概13,000至16,000蚊就做到啦。咁但係如果譬如你想買個 Prius， 想睇下嚿電係咪健康嘅咧，咁你咪試揸下或者坐喺個車入邊睇下咧，嗰個 trip computer 嗰個油耗係咪14 km/litre 以下啦？咁如果係嘅話咧，咁其實個油耗數字就麻麻地 ，engine 夾就會多啲咧，咁即係代表嚿電咧就唔係太健康啦。咁但係點解呢個0嘅呢個車係咩意思啊？你冇行啊嘛，死蠢係咩？其實咧，由2019年4月26至6月3號生產嗰啲 Prius 4咧，佢哋嘅迫力大力鼓咧係曾經咧被廠方召回過嘅，要回收嘅。咁點樣試到佢有問題咧？咁就個迫力如果要異常地大力先停到咧，咁就可能有少少問題啦。咁但係咧，一般嚟講咧，呢啲廠方召回嘅咧，其實應該水貨車咧翻代理咧都係有得搞嘅。如果你唔肯定嘅，你可以用你個底盤 number 打翻去皇冠嗰度 check 一下，咁睇下你嘅車係咪受影響批次啦。唉，我整唔到啦！其實咧喺16年3月23號至到18年5月14號中間批次生產嘅 Prius 4咧，佢有 engine bay 入邊有一抽電線咧，容易因為呢個外層咧磨蝕咗啊，咁咧就會容易短路着火啦。咁如果你係呢一批次入邊嘅其中一個 Prius 啦，或者你想買咧，咁最好咧就打翻去皇冠就問下有冇俾人 recall 過啦，或者如果冇嘅都可以打翻去，即係睇下點樣可以解決嘅。喂，喺邊啊？睇埋尾箱先講啦。有咩好睇啊？其實 Prius 咧作為呢個日本租車嘅大紅人咧，佢嗰個尾箱空間係自然係都有翻咁上下 size 啦。冇錯。講緊呢度都有成470幾 lit 嘅，有啲版本可能去到500 lit 啦。咁但係呢個嘢都幾嘈下嘅。但係你有個 parcel shelf， 少少咯，但係始終佢漏窿，都係冇辦法㗎啦。咁但係你揸得 Prius講到尾都係想慳錢啫。咁慳到幾多錢慳到幾多錢咧？
係即刻就攞個神算出嚟計攞個計計數機出嚟計一計先。計數機嗱，呢架 Prius 咧講緊第4代，咁唔同嘅狀態咁計啦嚇，13萬起，去到大概20萬啦，係即係最新或者有啲改咗拎啊，即係 upgrade 咗，好靚仔嘅有好多都。咁最平就13萬都有交易㗎啦。有錢咯，嗱有錢，大概你 average 計係25 km per litre 啦。係啦，差唔多。咁而家我諗我哋而家每啲有23個09減減5蚊，即係平均都減5蚊㗎啦，好多油站都。你少過你都唔會入啦。咁就大概700毫子1公里啦。如果1年你行3萬公里咧，有錢就24000蚊。咁其實都要啦，都已經好多，已經算好㗎啦。保險啊，保險啊。咁保險若果以我為例啦，我而家儲咗20個 NCB 啦，自己名27歲，同一部 Prius 出保險，3保嘅價錢咧就2700蚊。OK reasonable 嘅。平過 Echo， 全保咧就4700。咁其實若果你係多啲 NCB 嘅，年紀再大少少嘅，嗰個保險嗰個價錢咧就 suppose 只會更低嘅啫。係，咁啊再易好啲啦。咁但係牌費咧，咁而家呢價嘅牌費係應該係最平嗰個牌費。 No， 因為佢行1800cc engine，咁所以佢嘅牌費1年咧就7498蚊。咁維修每次基本保養，例如1200蚊一次啦。講緊所謂嘅保養都係換下佢副 engine 嗰啲油啊、油格啊、吉力卡啦，同埋基本 check 車啦。基本 check 車啦。咁每年行3萬公里，就每1萬公里一次，咁啊3600。咁屋企停車場，我嗰度咧就而家都2800啦，差唔多。咁當3000啦，3000蚊基本上都中位數咁滯㗎。12個月3000就3萬6。冇錯，咁頭先都講啦，換大電如果翻廠都10萬6蚊嘅，係咯，係啦。咁所以基本上計埋 Kitty 卡啦，要擁有一部 Prius， 唔計公車，淨係計呢啲開支嘅話咧，1個月都使你成6000幾蚊。哇！咁6000幾蚊，你話係咪好多咧？又唔係嘅。不過若果你係住觀塘，或者住大角咀，又或者你喺呢2個地方翻工咧，我有一個更好嘅選擇俾你。咩選擇咧？跟我嚟。觀西，我哋而家喺大嶼山喎。唔緊要啊。好啊，上車。哇！叫兩下先。頭先就講到，若果你要買一部 Prius， 唔計公車，唔計換大電，平均每個月嘅開支都要6000幾蚊。係。咁講緊，如果你係出沒喺大角咀啊、觀塘呢啲車位又咁稀缺又咁貴嘅地方，我就有個好好嘅計劃介紹俾你。咩計劃啊？就係黃蜂嘅長期租車計劃。佢哋而家推出一個計劃，就係你長期租車加多500蚊1個月，你就可以享用佢哋喺位於大角咀同埋觀塘嘅2個車位。咁其實我睇嗰啲2個地區嗰啲月租啦，大概都要3-4千蚊一個車位，都貴。冇錯啊！若果你長租一個 Prius 4加多500蚊，其實基本上成個費用都係7785蚊。呢個價錢其實包咗你保養、保險、牌費同埋停車位。其實呢啲咁嘅日常性開支，少數怕長計。如果你講緊揸架車，其實都可能諗住揸年零就換下款嘅。其實黃蜂租車仲有一系列嘅 hybrid 車係貨大家選用嘅。唔止 Prius 喎，好似有其他。有 CT100H 啦，有 Sai 啦、Note E-Power 啦、ES300H 啦、Vox 啦，其實各式各樣嘅熱門 hybrid 車都有得租嘅。係。咁啊，點解我哋今次講 Prius 咧？最主要係因為佢真係好慳油。係。講緊呢架車行咗咁耐，都係講緊每升油可以行到21點幾公里。哇！咁真係犀利。喺呢個時候好啱用喎，即係你咁要咁慳油，啲油咁貴嘅時候。冇錯啦。係啊。觀眾們，唔知你又覺得長遠嚟講係租車慳錢啲啊，定係買架車慳錢啲啊？留言俾我哋知啊！相信好多觀眾都有可能係租住車咁樣揸。其實我覺得都 OK， 如果你又諗住遲啲就走嘅話，係咪先？睇完片又有興趣租車嘅你，記得用埋我哋 Flat Out 嘅專屬 promo code OOB58N， 即可享9折優惠。記住啊，仲係不限車款同埋租用日期長短㗎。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啊！